大家同身邊嘅人有身體接觸之前，有冇習慣先問準佢哋嘅性同意呢？性同意咩嚟㗎？食得㗎？好簡單啫，嗱，就當而家我哋想去飲茶，你問人喂，係咪飲茶啊？然後佢答正喎，咁啱我都想飲茶啊，咁你哋咪可以一齊去排隊拎飛仔咯。但係如果你問喂，係咪飲茶啊？然後佢答諗下先，冇人話你唔可以去攞定台開定壺茶嘅，只不過佢唔一定想嚟噶。而如果佢唔想嚟嘅話，嗱，重點嚟啦，你唔好逼人嚟同你飲茶。就算你開晒茶，嗌晒嘢食，都唔代表人哋事必要奉陪。如果佢答你唔係啦 ，thanks， 咁就唔好強人所難啦。你中意嘅都可以自己去飲，一個人都可以盡興，唔好逼人同你飲，亦都唔好嬲人哋唔想同你飲，尊重翻人哋嘅意願就係咁簡單。可能佢會答你去飲茶，好啊，我一陣落嚟啊。然後到你排咗半粒鐘隊，開埋茶，寫埋點心紙，佢先突然一個 message 話我都係唔嚟啦 ，thanks。係明嘅，你可能會好猛好燥，話晒你都用咗啲時間同心機。不過實情係人哋真係冇義務要嚟同你飲茶嘅，或者頭先當你攞台開茶落單嘅時候，佢仲係想嚟嘅，但到啲點心嚟晒嘅時候，佢突然唔想咯。人有時就係會改變主意噶啦，OK 噶，而你都係冇權逼人飲茶嘅。咁如果你問佢嗰陣，佢仲未起身呢？咁你唔好預佢嚟飲茶咯。瞓着咗嘅人係飲唔到茶，亦都答唔到你佢想唔想嚟飲茶噶，因為佢瞓着咗咯。OK， 就當佢應承你之後，精神奕奕咁同你一齊落去攞台開茶，仲擺埋粒燒賣入口添噶啦。點知食食下佢突然瞓着咗咁款。嗱，重點又嚟啦，千祈唔好繼續懟杯茶或者塞粒蝦餃入去佢口入面啊！冷靜啲，放低手上杯茶，睇下佢係暈咗、醉咗、俾人落咗藥定咩事先啦。你呢一刻唯一最重要嘅嘢係確保佢嘅人身安全，而唔係逼佢繼續食。神志不清嘅人係唔會想飲茶噶 ，OK？ 如果你佢話喂，不如去酒店 high tea 啊，佢滿心歡喜咁應承你，點知去到先知原來係去酒樓 drink tea。哇！你為咗飲茶而無所不用其極，掛羊頭賣狗肉，真係好唔啱。如果對方喺唔知情、被欺瞞嘅情況下先應承你，咁樣唔代表佢真係同意噶噃。又或者你不斷疲勞轟炸人，飲茶陪佢去啦，飲茶陪佢去啦，叉燒包啊，飲茶，飲普洱啊，飲茶，飲生啊，甚至乎情緒勒索佢話你唔嚟我哋就絕交啦。人哋俾你搞到好大壓力先焗住應承，咁樣唔係佢真正嘅意願嚟噶，你只係逼緊對方同你飲茶啫。又假設如果有人上個禮拜六好開心咁約你去飲茶，都唔代表你可以朝朝衝上人哋屋企逼佢飲茶，然後話嚟啦，我哋上次明明飲得好開心噶。更加唔代表你可以冇事冇幹隨便懟杯茶入人口，然後話扮咩啊？我知你明明中意飲香片。講到呢一度，如果你都掌握到約人飲茶嘅基本禮儀，其實性互動都係一樣嘅啫。人際關係中或者有好多灰色地帶，亦可能有出現誤會嘅時候。正正因為咁，我哋更加要持續溝通，而唔係將誤會當成傷害別人嘅借口。要知道，性意味加上不情願就等於性暴力噶啦。記住進行性互動之前，一定要問清楚同埋尊重對方嘅意願，知冇？講到有啲口乾添，我哋都夠鐘去飲啖茶食個包啦。咦，你有冇興趣同我哋去飲茶啊？